手攞得上，手指冇力。太都冇甩嘅，腳按住冇力，手亦仲攞得上，手指冇力。手指冇力啊！手指冇力。好似我壞死咗，硬咗係。好似我壞咗隻手。佢壞啊！我壞咗隻手。哎呦，佢又唔行係？佢唔係，係中呢隻手啦。腳咧？嗰隻冇硬，嗰隻冇啦，呢隻開始硬咗呢隻手。腳咧？腳冇力。腳呢隻冇力啊？兩隻都冇力。兩隻都冇力啊！而家着病波尿袋。鬥尿袋啦，依家嚇。冇尿啦，而家點我屙尿唔得，去問啦。哇，好麻煩。好硬咗啊！起唔到身咯，坐唔到，坐唔到再係。坐唔到。你食緊咩藥冇？又食嗰啲糖尿病噶咯。食咗幾耐？食咗好多年咯。食好多年啊！好多年咗咯，食好多年，一路你有食嘅。一路嚟都食糖尿病藥。一路你有糖尿病，到而家。佢有血壓高，而家我照過靚，我而家糖尿病冇上咗咯。糖尿病冇上。冇上靚，血壓高又靚咯。血壓高又靚。佢腰子中咗第3藥嘅，心臟又係第3期嘅，又有食藥，心臟又有食藥，又有食而家5、6個藥啦，5、6種藥啦。5、6種藥啊？食5、6種藥啊？5、6種藥。食咁多。糖尿病多嘅，糖尿病幫埋心臟，因為冇藥啦。血壓高。依家又食啦。血壓又食。依家就食咗幾耐？好多年咯，又食好多年啊！好多年咗咯，食好多年咯。又入院入好多擺咗啊！入血啊，有一擺血中到最後冇歪晒啊！歪晒啊！跟住歪晒。乜你食藥唔係食到防止中風嘅咩？應該又冇進去，跟住又中風咯。你最歪晒咗，跟住又入院出嚟又冇事咯。跟住幾個月又唔行得，咯，佢跌到冇力咗啊！跌到冇力啦，冇力咯，完全7月起啦。7月起到而家我照佢，佢唔行得嘅，以前一路係行得嘅，喐得嘅。7月起屋企問題即係講佢食咁多藥，到依家都冇解決到嘅問題嘅。咁冇解決到嘅問題，而且食咁多年藥咗都中風嘛。又上，跟住尾又嘴又入樓，成日入院咯。入院啊！個月都入院，但係醫生我係中咗風，尾都最難。跟住醫生又開個心臟藥丸俾佢食，跟住冇幾耐1、2個月都冇乜係唔行得咗咯。依家都食一大扎藥啊！依家5、6個藥啦，以前食好多啦，5、6個藥，全部都係醫生俾嘅，醫生俾啊！而家我個月即起靚我係糖尿病冇送咩都冇咯，靚咯。問題而家中風咗喎。中風咗。應該食嗰啲藥，醫生係講食咗啲藥防止中風噶嘛？食咗唔要中風啊？做咩越食越嚴重咧？腰子又冇嘢啊！腰子又靚啊！腰子靚，問題你係冇中風食到中風喎。係咪啊？係咪有問題啊？你自己諗下。醫生又冇講喎，佢講佢中細風嘅。中細風問題，佢一路嚟都有食緊藥噶嘛？一路嚟食藥食好多年咗咯。好聽醫生講噶嘛？但係食到做咩食咗到依家係變嘅結果係中風啫？唔係食咗防止中風咩？唔係食咗越嚟健康咩？唔係越食咗越嚟越好咩？點解食到中風咧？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係咪你哋好？因為佢好啲好聽醫生講嘛，食好多藥嘛。所以咪咁樣做咯，一路有食，所以食藥係冇防止到中風嘅，而且食咗咁多年，跟住佢中風咗嘛。腰子嘅血鹽啊冇嘢嘅。嚇？腰子嘅血鹽咗冇嘢。腰子鹽咗冇事。但係問題你中風喎，你食咁多藥都冇，你食咁多藥做咩都冇健康，越食越死都冇健康過。如果你越食越健康，應該係啱嘅，但係你唔係喎，你係好聽醫生講，咩藥都食。咩藥都食到足，但係最尾到拉尾你就中風咗喎。一路嚟食到糖尿病嘅藥丸咯。糖尿病你都有長期食嘛，係咪？血壓高你又有食，做咩都要中風咧？問題係唔應該係食緊呢啲藥，應該你係越食越健康噶嘛？做咩你食到拉尾係中風咧？係咪？以前你食藥冇。係咪有問題？所以你哋所以食緊藥係冇防止中風嘅，啱冇？而且你一路聽醫生講。食藥到拉尾，你最尾係中風喎，係咪一個問題？依家中風幾耐咗？7月起到而家咯。7月到依家差唔多半年咯。半年我照顧到你咯。半年。OK。有咩要食好我俾。你幫手咯，俾你愛好咧，你就去聽我俾你個方法咯。我聽講，我聽俾你個方法咯嚇。師傅講。